我以後唔會再嚟巴黎，我發誓，我哋唔會再嚟呢個垃圾城市。所以大家如果嚟旅行嘅話呢，就一定要留意清楚。但係好可惜，我係唔會再嚟。Hello，我係 Fion，歡迎大家又翻嚟我嘅 channel 啦。咁我哋啱啱咧就已經去完 honeymoon 翻嚟加拿大。上 honeymoon 呢條片之前咧，咁我就想先上咗而家我呢條片啦。咁就係關於我喺呢個巴黎遇到嘅一啲不幸事件。咁好想咧藉住呢條片咧提醒一下大家，唔好好似我哋咁樣有呢啲咁唔好彩嘅事發生啦。咁如果大家想知發生咩事，跟住睇以下嘅片段啦。我哋而家喺呢一個地鐵站，而家呢一刻。我哋係非常之唔高興啊，非常之唔開心啊！嚟到巴黎，估唔到呢係有啲咁嘅事發生。咁我哋係超級正經人家，我哋係真係有買飛有剩啦。佢哋呢度嘅機器呢係非常之有問題咯。跟住我拍卡先嘅，個門係開到㗎啦，入到去嘅。到我哋出閘嘅時候呢，突然間有啲職員就話要拍卡啦，咁樣即係要睇下你個證件有冇問題咁樣。跟住呢係佢睇到我嗰個係唔得啦，跟然後我俾人罰咗錢啦，而家係 total 罰咗70蚊。明明係嗰個入閘機嘅問題啦，係佢哋入閘嘅時候個感應有問題，要我哋啲遊客受到懲罰。我明明喺個手機 App 度已經有顯示話我哋係有買飛㗎，但係只不過係你部垃圾機感應唔到啫。跟住而家要罰我70蚊啊！勁嬲，我好嬲啊！而家我以後唔會再嚟巴黎，我發誓。你使唔使發誓？我發誓。我哋唔會再嚟呢個垃圾城市。咁我哋而家咧已經離開咗地鐵站啦，咁就可以再講下當時詳細發生嘅情況。嗰時候咧，我哋喺埃菲爾鐵塔嘅嗰個站度出閘，有一堆地鐵職員企喺度示意你嘟卡先可以出閘。咁好啦，咁我哋就排隊咁樣嘟啦。咁其實咧，好多人咧都係冇理佢哋噶，咁掂行唔掂過嘅。咁我哋即係守法噶嘛，咁梗係照排隊咁樣俾佢嘟啦。咁我哋真係有 confirm 到我哋係有買飛，然後係俾錢入閘咁樣嘅。咁咪俾你哋嘟咯。咁點知咧去到嗰個位咧嘟我嘅時候咧，突然間佢話係冇拍卡入閘過，但係 Michael 咧就係有拍到卡入咗閘，係成功，係有俾到錢嘅。咁但係佢就話我係冇噶啦。咁我就覺得勁奇怪，點解我會冇？因為我其實係入閘先過 Michael 嘅，咁佢係跟我後邊，咁我入咗去，冇理由我唔得佢又得啊！真係好奇怪，大家同一部機，跟住點知 anyway 總之咧我就唔得啦，佢就得啦，跟住佢就話啊你要罰款啦，要罰70蚊咁樣。咁最後咧同佢糾纏咗一輪啦，佢即係同解釋我話俾晒佢睇話我哋又係有買飛嘅喎，咁即係點解要罰我？但係總之咧佢係唔理嘅，3721唔理，總之咩都唔理，總之要係你俾嗰70蚊噶啦，即係佢揾幾條友圍住我啦，話你要一定要俾錢啊，唔俾錢就話 call 警察啊咁樣啦。佢話咩？你 call 到警察過嚟咧，又要再俾多180蚊咁樣，即係想嚇我哋啲遊客啦。咁最後咧，我哋係去威逼之下咧，就要咁樣交咗呢70蚊嘅費用啦。咁我哋係非常之嬲嘅，因為係你部機有問題，唔係我冇買飛，即係我俾晒證據你睇，然後你唔理，跟住然後就屈我要俾嗰70蚊，咁我就覺得係對我哋呢啲遊客嚟講咧係非常之唔公平啊！因為平時我見到大把人逃票啦，你唔捉佢哋，捉我哋呢啲遊客咯，即係我覺得對呢個巴黎係非常之失望啦！我真係發誓，我以後唔會再嚟噶啦！呢頭講完咧，我又要再即係搭地鐵入閘啦，今次我係會錄低我嘟卡入去嘅證據啊，費事一陣間又俾人捉啊！嗱，而家係 lock 住咗入唔到嘅，我拍過啦。你睇下收通知先啊，喂！有收到啦，我而家入啦。即係 suppose 應該要 lock 呢部機新啲咯。好，咁頭先咧咁樣嘅情況咧，我係有綠燈啦，然後係成功入咗去啦，但係冇收到通知啦。跟住咧，大家一定咧係要收到通知先好真係入去，如果唔係咧，佢都會當你冇入去，然後捉你。即係呢個地鐵政策咧係非常之狡猾㗎，所以大家如果嚟旅行嘅話咧，就一定要留意清楚。但係好可惜，我係唔會再嚟。過多2日我就走㗎啦，估唔到我哋最後2日都咁 bad trips。係啊 ，too bad。跟住咧，尋日咧就係見到呢啲機器啦。我隱約記得係應該係呢部或者呢一部入閘嘅我哋。嗱，係啦，你而家睇到係其實係 lock 晒嘅，你唔拍卡咧，基本上係入唔到，係啊。所以咧，佢個機係一定有問題咯。因為尋日係聽到呢啲
好明顯嘅着燈嘟一聲，同埋係有綠燈嘅。跟住我哋係都成功推到入去，但係最後係出閘嘅時候，佢話無法顯示我有拍過卡。而家再試多次，有綠燈㗎吓。有啦，12.9。係啊，佢即刻卡住咗啊！跟住尋日我哋拍到㗎咁，我而家咧就搭緊巴士啦，咁都可以講下其實搭巴士個交通情況係點樣啦。咁其實佢同地鐵咧都係可以喺用個手機 Apps 度買飛，即係尋日啦俾人地鐵捉飛啦，咁其實巴士一樣咧都會有鐵捉飛呢個情況嘅，咁所以咧大家一定要謹記你係成功嘟到卡先好行入去，因為我哋之後睇翻唔少嘅 post 就講話試過嘟飛啦，咁就嘟唔到，諗住行入啲再整一陣間先再嘟咁樣，跟住但係都係會俾人罰咯，只要你嘟嗰下嘟唔到，然後你離開咗嘟嗰個位置冇嘗試繼續嘟嘅話咧，咁佢都係會捉你嘅，咁所以大家真係謹記搭巴士嘅時候咧都可以留意下呢一點啦。咁同埋我哋講下我哋俾人罰嘅後續啦。咁我哋當時咧就係俾嗰啲職員罰咗70蚊啦。咁其實我哋之後係揾到方法係可以上訴嘅，咁就係要 send 啲 email 去投訴啦，即係證明我哋係有拍卡有剩咁樣嘅。咁最後我哋而家就等緊通知睇下會唔會可以拎得翻呢70蚊啦。如果唔係咧，我哋就真係覺得好失望啦，對呢個城市，因為係你個機器犯錯啦。因為我哋今日有晒證據證明係部機係一定有問題嘅，會減低人哋嚟呢個地方旅遊嘅慾望咯。佢係對遊客係完全不友善，咁所以我係極度唔開心啦，嚟到呢度之後，咁所以係咯，希望之後可以拎得翻錢啦。如果上訴成功嘅話，都可以喺呢條片度 update 翻大家。咁大家睇完啱啱嘅片段咧，都知道我哋喺巴黎搭地鐵嘅時候所遇到嘅一啲唔好彩嘅事情啊。咁希望大家咧都唔會好似我哋咁樣咁傻豬豬，然後中伏啦。咁因為嗰時咧，我哋嘅行程嘅尾二嗰日，我哋經歷咗成個10幾日嘅一個行程啊，跨越咗西班牙、意大利呢啲地方咧，咁我哋嘅銀包咧都係冇受傷害嘅，係冇出現一啲俾人偷嘢啦、踩畫檔啊、越假警察啊呢啲，全部嘢都冇發生過。咁嗰時候咧，我哋去到尾二嗰日咧，就真係鬆懈咗啦，估唔到咧，俾我哋遇上今次呢一個地鐵事件。我哋當時嘅情況咧，就係唔願意去提交呢個罰款啦。咁佢就一共有3個人係圍住我哋，係咁不停咁樣疲勞式轟炸我哋，話啊你要俾呢啲錢，你要俾呢啲錢，因為我哋人在異地啦。咁就其實嗰一刻咧係難免真係會驚嘅，3個人喺度圍住你啦，好似恐嚇咁樣，唔講以為我哋做咗啲咩傷天害理嘅事啦，做晒犯法嘢咁樣，係真係會好驚嘅。咁事後咧，我哋睇翻其他唔同嘅受害者嘅一啲經歷啦，咁其實咧發現佢哋根本咧就冇警方嘅執法能力啦，其實佢係冇權咧扣留大家喺嗰個地方嘅，咁所以咧大家遇到呢啲情況咧，千祈唔好驚啦，唔好俾佢兇到啊！而家事後諗翻起咧，其實我哋真係好傻啦，冇當刻去即刻查呢個情況究竟係咪一個合理嘅事件啦。咁就如果係嗰一刻發現咗咁樣，根本係一個唔合理嘅對待，有權離開嗰個場地，唔受到佢哋任何嘅控制啦。如果你哋真係冇逃票有買飛嘅話，我覺得你大家係唔需要驚咯，即係唔會好似我哋咁樣咁傻仔就俾咗錢。佢哋咧係會用一啲好恐嚇嘅手段啦，然後去警告你話啊，如果你唔交錢，我就叫警察啦。大家千祈唔好驚叫警察啦，但係唔好由佢哋 call，係你哋自己 call，因為佢哋係要跑數，佢哋係唔會花時間同你內耗噶啦。咁如果你係即係堅持話你要叫警察，佢哋咧就會最後就會褪下，然後就放生你咯。因為我有睇過唔少嘅人嘅經歷分享咧，話啊就算好啦，當時你企硬，然後咧佢話 call 警察，但係佢 call 嘅，但係最後咧佢係揾一啲佢哋嘅職員，然後着咗警察嘅制服扮係警察嚇你啦，然後就要你俾錢啦。咁但係其實咧嗰啲人係假冒噶咯。如果係你哋自己叫警察呢個做法咧係最正確嘅。跟住其次之外咧，大家千祈唔好交你哋嘅 passport 俾佢哋，因為一旦你交咗你個 passport 俾佢哋嘅話咧，咁其實佢哋有你哋嘅資料喺手啦，咁佢就可以更加容易去威脅你啦。咁大家咧千祈就唔好交 passport 啦。咁當大家真係要搭地鐵啦，可以點樣避免好似出現我哋咁樣嘅呢啲咁唔好彩嘅情況咧？因為喺巴黎搭地鐵咧，其實都係一個
無可避免會出現嘅情況啦。咁因為你點樣你都係會進行交通工具，你要搭㗎嘛，除非真係程 call Uber 啫。如果你哋真係要搭地鐵嘅時候，又點樣可以避免出現好似我哋呢啲咁不幸嘅情況呢？咁第一樣首先要睇嘅係當然就係要睇下你有冇成功俾咗錢買咗飛入閘㗎啦。坊間你可以入去搭地鐵付款方法有兩款啦，一款咧就係買一啲實體嘅飛啦，咁呢個飛咧係要再俾額外2蚊嘅錢去買一張卡嘅，就好似香港八達通咁樣。另外一個方法咧就好似我哋咁，就係用一個手機 Apps 嘅方法去買嘅。咁有啲人咧就建議話係用實體卡，即係有張紙質嘅嗰張係最好啦。咁但係我個人認為咧，其實就係用手機 Apps 好啲嘅，因為你手機 Apps 你可以即刻當下知道自己係咪真係成功俾咗錢，係咪成功入到去，係有消耗咗你張卡，因為佢嗰個 App 上面咧係會有顯示到你有剩翻幾多張交通卡咁樣，你每嘟一次咧佢就會冇一張，咁你就可以清晰見到你邊一張飛係用咗啦，會實時寫咗幾多點。咁如果假設你好似遇到我呢啲咁嘅情況嘅，嘟咗去但係冇用到喎，咁但係其實你都會有啲記錄證明啊，你係有嘟過啊，或者係嘗試嘟過咁樣嘅情況啦。咁但係如果你用紙卡，基本上你係嗰刻你見到佢着咗綠燈，但係你入咗去啦，但係你唔會知道自己其實有冇用到張卡噶咯，因為佢啲機係即係冇顯示冇成，佢就係純粹着綠燈然後開到門。手機 Apps 都係有呢個情況，係成功入到去，但係最後佢話我冇俾到錢。咁如果你用紙嘅話，其實你就冇咗嗰啲時間記錄喺手機度睇到啦，就睇落去係冇咁可靠啦。咁你因為你有晒電子證據咧，咁所有嘢都係會 confirm 好到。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如果見到呢啲咁嘅着住制服嘅人員咧，其實我覺得最好嘅方法就係避開佢哋，你唔好遇到佢哋咧，咁佢哋就冇機會話咪入你啊。一嚟你唔知道自己係咪真係有成功入閘啦，二嚟咧佢個機器真係好狡猾嘅，咁就算你真係有俾到錢咧，佢可能最後又會唔知 challenge 你啲乜嘢，然後要罰你錢。咁所以咧，我覺得最好嘅方法真係避開佢哋，唔見佢哋係最好。咁第三樣咧，如果你真係咁唔好彩，佢一嚟就已經係捉咗你啦，咁然後你又好似我咁更加唔好彩，係真係冇成功俾到錢喎，咁咧。你呢個情況咧，就真係要 cap 低晒你哋所有嘅證據啦，證明你係有付款有成，然後咧你就之後再後期上訴啦。咁第四樣嘢可以自保嘅咧，其實就係拍低當時嘅情況，因為嗰一刻咧，其實我哋事發得太突然，或者根本嚟唔切反應，我係要影低呢一刻嘅狀況啦。咁為求自保或者作之後嘅證據，佢點樣不禮貌對待都好咧，其實要錄低呢一刻。去保護自己係最重要嘅，因為我哋嗰時就已經事發晒成件事啦，俾晒錢啦，咁我就先醒起啊，我要呢一刻錄低我嘅感受，因為我覺得我好嬲，咁我就好想影低呢一刻啦。咁見到我拎個相機出嚟，其實佢哋嗰刻係超級之驚，佢好驚我影佢哋，佢哋係會即刻想離開。如果你咁驚嘅時候，其實你係有做過虧心事，你先咁驚咧，咁驚俾我影咧。如果你咁光明正大，你係唔驚俾我影嘅喎。咁因為其實我嗰時我冇諗住影佢啊嘛，我係諗住影我自己嘅啫嘛。跟住然後見我影我自己，佢就冇咁驚啦。咁而家我回想起，其實嗰一刻，如果我有影低呢個狀況，係咪冇咁容易俾佢即係可以入到數咧，或者冇咁容易俾佢呃到咧？我都好後悔嗰一刻我冇攞手機影低佢哋。咁大家如果真係好似我咁樣遇到呢啲情況，其實第一真係唔好驚啦，第二真係要影低當刻嘅環境證供，影低佢點樣對你。佢點樣不禮貌對待？因為我哋真係無論點解釋，證明我哋有俾錢，然後有晒證據咧，佢都係唔聽唔理。總之要你俾錢就係呢個態度，同佢鬧交都係冇用，佢都係個態度好惡劣，然後仲係圍住你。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係要保障自己嘅話，要影低呢一刻嘅狀況啦。咁至於咧，我喺片入邊咧都有同大家講過啦，我哋係有去嘗試去上訴。咁經過2個禮拜之後咧，咁其實嗰個上訴咧其實都有結果嘅。佢係咧要你喺 WhatsApp 度揾佢啦，然後提交晒所有證據嘅。咁但係好可惜咧，所有嘅上訴咧係不接納嘅。佢係話我都係冇用我嗰張飛啦，有再俾個另一個 link 我，然後叫我再去上訴多次啦。咁 OK，咁我再去上訴，因為我今次係會再交得更加多嘅證明我係有俾到錢有成咁樣，所以咧我係會再上訴嘅。咁如果之後有消息嘅話咧，都可以喺條片下低留言話俾大家知我上訴
如何啦。咁如果大家喺巴黎旅行嘅時候咧，都有經歷過呢啲咁嘅不幸事件，都不妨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睇下你哋點樣應對啦，然後睇下大家有冇一個更好嘅方法去如何應付下一次，或者提醒大家要點樣避免中貨。希望大家如果真係去巴黎旅行嘅時候，都唔好似我咁遇到呢啲咁唔好彩嘅情況啦。希望呢條片咧可以好好咁樣提醒一下大家，要保持呢個警惕，唔好俾佢哋呃到錢。咁希望大家旅行嘅時候咧都安安全全，旅途愉快啦。咁今集就分享到呢度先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嘅影片，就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啦，仲要俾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想知道我嘅最新近況就要 follow 埋我 IG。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